to ride my bicycle. I want to ride my bike. 今日落雨啊，我哋3條友仔照去啊！一嚟就上車。深圳嗰邊啊，好靚啊呢度。天氣幾好。一個唔過意嘅嗰啲石頭啊，喺度篤嘅。落緊微微雨，今次得我哋3個人。咁而家去緊元朗龍記。呢班全部都勇士嚟嘅嚇，落雨都不畏懼，跟住長哥去踩車。早晨長哥。早晨啊 Q 粉。今次咧就陪翻阿 Steven 啦嚇，就上菠蘿山啦。上次老癲會上去讚我型喎。梗係啦。今次係陪佢再上菠蘿山。到咗兆康單車公園啦。第3批嘅隊友到咗啦。咁準備上菠蘿山。好啦，準備上菠蘿山啦。帶俾隊友先上啦。上到頂等啊！踩到就踩，踩冇就推啦嚇。好啦，菠蘿山上緊車，佢哋走晒啦，我要推車。而家喺菠蘿山偶遇阿婷婷啊，佢幫我拍片，兼幫我推車啊！哇，真係唔該晒。哇！長哥要揾人幫佢推車啊！幾失威今次。真係失威啊！上次係邊個幫我取推車？今次係阿長哥揾人推車。即係要拍低佢要。唔該晒，唔該晒。要拍低佢啊！因為我都唔掂啊。姐姐，喂，阿婷婷啊，下次我去邊度你記得跟住嚟喎，幫我推車。下次帶埋我喎，你哋帶下照㗎。因為佢哋太快啦，我追唔到啊！開直升機啊！開直升機啊！叫我上去啊！打大佬啊！打大佬啊！仲有一段啊！大家上埋啊！大家上面等我啦嚇，一定會見到我嘅，放心。好啦，上埋個頂就掂啦。哇！真係好斜，我哋呢班又推車，好辛苦啊！勁啊！犀利啊，長哥！ Thank you。成功解鎖。哇！翻嚟接車大路先啊 ！Q 分犀利啊！哇！好玩啊，嘢。勁啊！哇！隻蛇啊！哇！掂啊！哇！勁啊！犀利！呢個勁啊！呢個。好啦，終於大峽谷。而家咧就改整到條路好闊啦，冇以前咁鬼靚。大峽谷幾靚以前。哇！好高好斜，行埋嚟都要小心啊！好啦，前面就係堆填區。好啦，我哋終於都到咗菠蘿山嘅大峽谷啦，犀利啊！大家嚇，有啲踩上嚟，有啲推上嚟，都成功啦！我哋，好嘢！哇，好斜啊！我走得好慢啊，我都好驚啊，單手。哇！呢邊而家搞到咁大條路，原來冇以前咁靚啊，好似。前面就係深圳灣大橋啦。哇！呢度好大㗎。馬田、阿 Ken、啤酒落緊嚟啦。係。Go！衝落去冇命㗎咯，單手而家。好，又衝車啦。靠你哋落去啊！
最快嗰個長哥請你嘅。冇咁凍啊！頸嗰啲冇命喎，即係冇命嘅衝埋去。冇關係到。有狗狗啊！狗狗震啦！嗰啲可以借落水喎。洗車可以落。係啊，洗車樓啊，要洗啊洗啊。都唔使埋要碌洗車碌㗎，好啊，鹹水嚟㗎。洗車碌。你兩個喺度做咩啊？沖涼咯。同架車沖涼啊？係啊。洗碌係嘛梗係咯。 ？OK，咁乾淨啊？唔乾淨。啊，都冇用喎，因為仲好多爛路、泥路都要行喎。哇！今日呢度咧水位好高啊！嗰啲船咧，我哋想拖埋嚟上船影相咧，都影唔到啊！太高啦。乾淨咯。啊！打完卡啦，走人啦佢哋。耶！良景山踩完，我哋依家落到白泥，準備開士多休息一陣，同埋補給。好啦，到咗強記啦，我哋喺度唞唞，補給下先。碌屎唔使叫啊！一個離心力拋落嚟啊！離心力去到。呢度。啊，我哋紅豆冰啦，嚟啦喂，有份叫嗰啲就係攞杯啊！食啦嚇，係啊係啊，唔好客氣啦。好啦，我哋食完紅豆冰，而家出流華山開飯。哇，爽啊爽啊！啊，我哋又到咗啦，流華山，又嚟呢間新波堡啦喎，開飯啦！好啊，食飽飯啦！而家我哋去雞白嶺啊，又有湯米同阿 V 記啊，新加入。好，雞白嶺啊，上啦我哋，上到頂等啊，分岔路口左轉，上到頂，去水務處嗰個位，上車。嗱，而家我頭馬咧幾犀利，嗱 hold 住啊未得啊，起碼2分鐘啊。雞翅。哇！呢個邊度嚟㗎？阿頭馬？呢個邊度啊？呢度問你。雞伯你邊度識㗎？雞伯你玩晒啊你！啊！而家我哋喺雞伯嶺最高位啊！啊！我呢班隊友咧全部好犀利啊，上晒嚟啦！小弟都好好彩，一腳上到嚟。啊！呢個女士阿 Winnie 第一次挑戰我哋。啊！阿 Kevin 今日好勁。啊，湯米就啱啱好醒，冇雨落先出嚟。啊，阿媽田啊，小冰兄啊，呢個電王啊，啊呢個貓貓啦，啊有人喺度玩緊飛機，雞伯嶺中間而家劈落嚟啦。遊下向太係嘛，僆仔？前係嗰個方舟啊！啊，以前嗰陣時啊，而家都拆晒啦，變晒新路啊，第一次行。好啦，靈道寺啊！哇，勁啊！呢條粉腸。湯米幫我帶啊！好，起步，走啦啊！好啦，我哋又走啦，起步啦。湯米呢期幫我帶一帶先。起步啦！而家入咗啲
貨櫃場啊，流浮山嗰邊嗰啲呢條路行過一次，但係我記得今次阿湯米幫我入到嚟啦。湯米，影過嚟，梗係拍住你啦。係啊，嚟過呢度啊！早個禮拜阿邊個帶我哋嚟啊嘛，遮湖嗰度。係啊嗰邊啊，然後呢度。哇！電王勁啊！哦，長哥咁4隊，哇！人都暈啊！好，落翻天水圍單車徑。好啦，我踩到呢度咧，兵分兩路啊！長哥今日唔該踩凳要走先，今日下半場由阿湯米負責帶啊！好啦，各位，咁啊，下次再見啦，我哋下次再開團啦，拜拜。